第一餐係狗仔鵝，第二餐係燒鵝，第三咧鵝乸，呢個係白切，算唔算白切啊？都算係白切嘅陽光特色。上邊就擺一紮茂名嗰啲有咩區別啊？茂名會啲油多啲啦。茂名好似係凍食㗎嘛？好似係。唔記得啦。呢個咧就炒飯啦，鵝乸炒飯，呢個係30蚊，我知道。咁大兜㗎嘛？鵝乸炒飯。係啊，唔係啊，鵝乸去炒，係鵝乸肉搣碎炒，好大兜。同埋先頭問咗阿老闆娘都話，係啊，呢個份量係會比較大嘅咁。點食？鵝肉呢一台，除咗個湯實打包嘅，係嗰啲正式嗰啲圍餐嗰啲。係啊，呢啲叫幾個朋友咁樣。係啊。我諗叫多啲白飯咧，4-5個人都食唔晒啊！打包面又點咧？都有啲包裝肉嘅喎。牛扒。但係就哇！要34蚊喎。係咯。吉之島平啊。所以點解話出處不如聚處咧嚇？廣州咁樣仲平過吉之島。吉之島買5件呢啲先至係70。而且睇上去好多呢件，基本仲早晨。而家嚟到朝頭早8點半啦，已經過咗。琴晚瞓得非常之好。然之後我哋而家會去食早餐，食完早餐就出發，咁啊開車去陽江。咁啊大家知唔知陽江喺邊？陽江有一個名人，就係佢有2句名言，就係七街瞓同埋米根治我。係啊，我哋就去陽江，咁啊食早餐。酒店咧確實唔錯噶，咁佢叫城市便捷4.0，應該係已經係最高噶啦。因為我哋之前住過2.5啊、3.5啊、4.0係最高。咁至於有咩分別咧，其實我係唔知嘅。確實不錯，確實不錯。咁啊，大家要記得揀呢個城市便捷酒店嘅時候咧，揀啲高啲嘅 number 咯。我哋上次喺海南島住嗰個係3.5啊。上次海南係住咩漢庭啊？我嗰個漢庭係嘛？呢個係城市便捷係唔同，不過內地嗰啲酒店都係用呢一種嚟分辨佢有幾多嘅新設備嘅啦。然就好差嘅，好平價。係啊，包括漢庭都係。漢庭係2間，同埋7天最平嗰款咯。我哋就會揀麗豐咯。即係麗豐平均水平就會比佢哋高啲啲。咁後期咧，可能呢啲酒店都知道自己係啦，要內卷啦，要就鬥啦，鬥啦，因為佢又平啲嘅價錢比麗豐，就開始內卷啦。中國人最興就內卷㗎啦。咁啊，跟住就開始平啦，又平又所有設備更新到。所以我哋都好少住麗豐，其實確實麗豐真係唔平。而家就變到麗豐性價比唔高啦。就變到餐廳都幾多人，不過食物選擇就不算太多啦。梗係啦，200蚊間房你仲想點？咁都係一啲澱粉質，大量嘅澱粉質，因為有啲餓，味道點唔知啊。仲有個湯麵咧，湯麵係自己淥嘅，唔好叫咁大碗咧。其實下邊有啲菜，有啲生菜喺度。上高速啦！呢個站就叫開平站，就係叫開平站啊！原來有個咁嘅站，1個鐘頭左右。佢可能比較近市中心啊。大概1個鐘多啲嘅車程。我哋湛江方向行駛。係啦，就係陽江。左行駛。往西行啊！即將靠左往陽江湛江方向行駛。右邊返廣州。左邊啊，往西行，請減速去陽江，湛江唔去啦，湛江好鬼遠，都去過幾次啦，開車去都。其實呢種大灣區旅遊幾爽，即係喺周邊，又唔使太攰啊，2個鐘頭車程啊咁樣，
咁有得玩有得食啊咁。最緊要有得食，咩都係價。尋日個燒鵝啊正啊，哇真係鬆化回味無窮，下次嚟都仲可以試下。唉，我哋都未食啊煲仔飯啊，黃鱔飯啊嗰啲翻嚟嗰陣去柴火煲仔飯嗰啲都未食。去江門再食過啦。係啦，翻嚟再停留一下。前面入主路，注意左邊嚟車。沈海高速繼續直行91公里。91公里。去到陽江啊，91公里高速啊，要行。今日就冇落雨啦。陽江與海灘，我哋嚟啦。不過唔游水嘅，我哋係就係去吹下海風啦，睇下海邊啦，食下海鮮啦。東城啊，睇下幾多錢高速費啊？啱啱開咗1個鐘頭車。 55蚊，55蚊1號啊！由開平嚟到陽江嘅城市中心啊！你睇下陽江仲平，18.9萬，搶2房精裝，2.1公里外有多個中月供600蚊啊嗱！18.9萬陽江2房。觀眾，我哋終於嚟到陽江啦，咁啊都幾舒服嘅嚇，同埋天氣又好，先頭路上個天有少少陰，即係好似想落雨咁嘅樣啊，但後尾又冇事啦。即係呢種雨佢係過雲雨過啫嘛，雲雨有太陽又落雨嗰種雨。冇錯，咁我哋就同陽江玩遊戲啦。依家咧我哋去食午餐啦。呢度最出名嘅係鵝乸飯，係啦，除咗海鮮就係鵝乸飯。嗯，陽江豆豉，同埋陽江刀，陽江刀。係啦。都我哋而幾多特產家就去食午飯，係呢度係屬於市中心啊。或者先去咗食午飯嗰度先。市中心啊。市中心。係陽江嘅市中心啊。我哋而家呢條路咧，好多都係政府部門所在地嚟嘅，咁啊都幾繁忙嘅條然後路，走右邊兩車道，同開平比啊，真係有啲差距啦，感覺上嘅經濟條件。你已偏航，走最左車道。包括先頭咧，我哋經過咧都見到有東匯城嘅，但係感覺上咧，可能而家未夠食飯時間，感覺上同開平比實在差得都幾遠下，爭1個鐘頭車程啫噃。其實有時候咧，睇啲經濟好唔好咧，睇啲餐廳就知啊！啲餐廳唔多，又或者冇乜人，咁就基本上經濟都唔會太好咯。咁另外呢邊咧，亦都會見得多咗電雞啊，即係嗰啲電動自行車啊，都多㗎。咁啊呢邊咧最出名嘅幾樣嘢啦，豆豉、刀具、海鮮同埋鵝啦。咁我哋今日中午會食鵝嘅，咁啊仲有個人咯，係啊，就係嗰個咩阿豪太啊嘛，係嘛？呢條路啊靚啊，嗬！嗰啲政府部門都喺晒呢條路。咩稅所啊，咩工商啊，右邊仲有個公園，有得划艇仔啊，係嘛？有個公園添，前邊啲樓都幾靚嘅，但係同開平比就距離都比較大啦，都幾急嗰啲人啊，唔似開平，開平真係唔會見到咁樣靜雞雞咁樣攝出去喎，佢。城市都有自己特色。係啊。電雞係因為禁咗摩咁啊，就屬於即
即係一種新嘅交通規嘅嗰個工具，但係又規管得一般般。摩托車要考牌㗎嘛。係啊，佢哋唔使考牌啊嘛，啱先個姨咁樣過，摩托車要考牌，幾鬼危險啊！即係要你起碼交通規則，你起碼背熟晒先。係啊。考翻90幾分嘅交通規則出嚟，然之後技術咧好難考嘅，其實摩托車都電雞啊，咩都冇，咩都唔使，所以就好難管。另外咧喺呢度啊，陽江啊，見到嗰啲綠牌車都多㗎。大家睇見面前啊，都3部啦。咁呢度入富路，前邊。100米。哦，呢個就係我哋去嘅餐廳，咁樣入去啊。嗱，呢啲人哋呢啲唔使考牌，咪就咁樣開車噶咯，係嘛？嗱，唔使考牌咪咁樣開車噶咯，係嘛？考牌佢都咪戴到實頂帽，因為認到佢噶嘛。嗱，唔使考牌咪咁樣開車噶咯。又嚟食鵝係嘛？睇下有咩寫？芥味浸茄盤肉。唔知係水煮牛肉、薑絲炒牛中梅，哇！呢個靚喎，胡椒煲生蠔、脆肉羅非，哇好喎！仲就嚟咗海鮮咯。呢度咧鵝乸就要食啦，68蚊起，招牌鵝乸肉，咁仲有鵝乸飯，炒飯係20蚊，咁咯。麻橋豬腳。鵝腸仲有豆腐，之外仲有河鮮海鮮啦，豉汁蒸水黃蜂啊，真係未聽過。呢啲時價呢啲海鮮，仲有香脆炸流鼻啊！哇！呢個真係唔知啊，真係勁啊！白切雞啊！58、68，炒鵝雜、腰果麥香雙瓜樂啊，唔係廣州食得到嘅呢啲。即係湛江嗰啲啊。係似湛江風味，菠菜可以試下呢個。仲有吹臘鴨，吹即蒸啊，蒸臘鴨，幾乎都未食過咁滯。每一個地方我哋都會同大家講下樓價，咁啊呢度啊唔係話唔推薦大家嚟，如果單從價格上嚟講咧就好抵嘅，但係如果從地理位置嚟講咧，各位觀眾喺大灣區過嚟就應該唔過啦，不過就真平㗎，譬如呢一個04年落成2900蚊，2900蚊一平方米，最平可以好似下邊呢個咁啊嚇，開會咯168000。2300蚊呢個有幾大啊？72平方係168000，咁都冇咩可以輸嘅，即係只不過你用唔到咁解啫嘛。仲有得輸168000。2000零蚊係輸唔到嘅。冇得輸嘅，但係只不過你用唔到咁，你冇用啦，係嘛？佢68000都係咁話啦，唔通你喺香港揸車過嚟咩？笑死人啊！嗱，呢啲20萬都有，即係講明咧呢邊嘅樓價並不太高啊。英雷大廈普通住宅嚟㗎，佢唔係嗰啲公寓嚟㗎。該會攞20萬。你係咪話廣東嘅地方啊？俾嗰啲內陸嗰啲縣城啊，性價比高啊！係啊！哇！呢個仲交關添，呢個就細啲嘅，但係188000喎。9樓呢種唔係呢個係冇電梯嘅，大家睇唔睇到？9樓冇電梯㗎嚇，咁但係188000啫喎。適合邊一種咧？適合咩？北方哦，就錢又唔係好多，但係中意南方嘅氣候嘅嗰一種，咁啊真係可以呢個位置。揀呢啲咁樣樣。有中意海邊啊嗰啲咯。唔係呢個唔近海邊。
係唔近海邊，佢就去周邊好近咯。而且呢度有一堆樓，我估應該都幾好喎。創業豪園啊，哇，該會咯，呢個仲離譜，11.8萬添，點輸得嘅？嗱，呢個啊11.8萬喎，43平方米，咁一個人夠啦，其實。俾你啊，再腰斬一倍你蝕。哦，不過就好舊㗎啦，佢話舊你裝修咯。即係有個觀眾話齋嘅，蝕你唔到幾多。唔係啊，都10零萬。你唔同話一嚟啊，幾百萬或者上千萬。呢啲咁樣13.8萬，45平方米，如果係一家3口住，其實都完全足夠㗎啦。即係你譬如你話越貴嘅咧，你只要跌2成啫，你都不得了。係啊，揞下好驚咁啊！呢啲咁20幾萬喎。跌晒啊！呢啲咪就係我啱大學畢業嗰陣咧，話要買樓啊，番禺啦20零萬都有得住嘅嗰種咯，嗰種感覺啦。佢話你係好靚咧，又唔係好靚嘅，但係10零萬咁你想點啊？嗱，好似呢啲咁65平方米，呢個翠湖樓實驗2中，即係講明咧佢係學位房嚟嘅。啊，高層8樓最差就係冇電梯，但係咧最大嘅優勢就係平，18.9萬喎，18.9萬，怪唔得阿何太係都黐住阿何生啦，搣唔甩㗎啦。究竟呢件事情而家發展成點？其實我都唔係好知。呢個係一個例湯嚟嘅贈品，有啲咩配料？應該都係啲鵝。送個湯嗰度。喂，唔係喎，呢啲係菇菌嚟嘅喎。菇菌湯嚟㗎。係啊，菇菌嚟嘅喎，有肉添你仲要。落嚟就呢個鵝乸，話我哋已經第3餐食鵝啦，食鵝之旅啊呢一個。食鵝之旅。係啊。由燒鵝食到啊。第一餐係狗仔鵝，第2餐係燒鵝，第3咧鵝乸，呢個係白切，算唔算白切啊？都算係白切嘅陽光特色。上邊就擺一紮芫茜。茂名會啲油多啲啦。茂名好似係凍食㗎嘛？好似係。唔記得啦。飲啖湯先啦。呢個係一例。佢係菇菌湯嚟嘅，佢唔係嗰啲攞啲鵝雜啊賣完賣剩嗰啲咁樣滾湯，唔係菇菌湯。唔同食法。用湛江嗰隻又好鮮。真係白切嘅。接落嚟試下啦，老婆試過，佢話好香，應該啲油好香係嘛？上邊咧就係啲芝麻同埋花生碎混合埋一齊嘅，係嘛？香上加香。香上加香。芝麻同埋花生混合埋一齊嗰啲香味，好香。同開平又唔同喎嚇。即係都係雖然白切，即係你好似白切雞都有幾種㗎嘛。佢啲骨係好硬嘅，呢部分肉咧有咬口。其實開平嗰個燒鵝嗰啲肉都好實淨嘅。哦，燒鵝又另外，我講係開平都有呢一種嘅。哦。白切鵝啊！呢邊啲做法咧就喜歡落啲花生，落啲芝麻，真係好食。加少少芫茜，係啊，一定要往西行，往東行冇咁多嘢食啊。其實我哋先頭路上過嚟都見到，其實冇乜大山大嶺啊。咁啊，種地又易啲啊，物產又豐富啲啊。好似我哋去到河源咁啊，上次已經算做得好啊，我覺得，但係其實真唔多，唔會話街邊有啲雲吞麵鋪啊，啲小食店唔多。呢個咧麻橋鵝乸煲鮮牛咧，我就問過老闆，麻橋咧係一個地名嚟嘅，唔係一個牌子名嚟嘅。咁啊，最初咧我哋想去嗰間咧要開20分鐘車，係啦，喺村裏邊。翻轉頭啊，唔係我哋想去嗰條路線。因為等陣咧，我哋會往東南行啦，但係嗰個條村咧往西北行咁啊，所以就冇去。但係一查咧，原來就喺我哋查嗰個地方隔離就過嚟就有哦。覺得有啲熱氣咁啊，試下呢個苦瓜，同埋知道呢邊啲牛肉係唔錯㗎，
苦瓜炒牛肉最好啊！迎接夏天呢味菜，哇！個牛肉幾靚喎，有啲紋路，好在我哋都冇揀錯。冇揀錯啊！啲紋路靚啊，好嫩啊牛肉，好好啊！同埋苦瓜咁樣切嘅，佢唔係切到好似一條條嗰種咁嘅。其實落高速開入嚟都唔係好遠。唔遠。即係譬如你話繼續往東咁樣。同埋咧，雖然係冇開平咁好，但係其實都唔差嘅，必須要講明，算幾舒服嘅呢度嘅感覺。即係我係跑步嘅，佢啲肉緊實。通常我哋判斷嗰個鵝啊或者雞即係禽鳥類咧，除咗乳鴿咧，就千祈唔好咁老之外咧，基本上咧夠日子先好食嘅。咁啊有啲雞嗰啲咧太短時間咧，啲肉又唔夠緊實，又唔好食嘅，好似咬豆腐咁。咁啊仲有咧就係鵝當然都係啦嚇，譬如話燒鵝咁，如果佢燒得幾好都冇用㗎。如果佢啲肉唔夠緊實嘅話，呢個好緊實。再嚟呢個咧就炒飯啦，鵝乸炒飯呢個係30蚊，我知道。咁大兜㗎嘛。鵝乸炒飯。係啊，唔係啊，鵝乸去炒喎，係鵝乸肉搣碎炒，好大兜。同埋先頭問咗阿老闆娘，佢話係啊，呢個份量係會比較大嘅咁。點食？鵝肉呢一台除咗個湯實打包嘅，全部都正式嗰啲圍餐嗰啲。係啊，呢啲叫幾個朋友咁樣。我諗叫多啲白飯咧，4-5個人都食唔晒啊！打包係。同埋咧呢個炒苦瓜咧，佢落咗豆豉咧，令到佢提高咗嗰啲鮮味，好似食嗰啲豆豉鯪魚咁樣。係呢個苦瓜牛肉嘅。係啊，呢個苦瓜牛都好好。你可以先搜下佢邊，即係嗰啲特色嘅係啲咩嘢，我係知道啊，原來。又或者跟住我哋食咯。係啊，你唔好走去嗰個城市咧，食埋晒啲亂七八糟外省嘅外地嘅菜，咁啊真係浪費。浪費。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，喺我哋而家所在位置，如果要去高鐵站個名叫陽江站。16分鐘車程就到嘅，應該打車去啦。我諗15蚊到啦，我估嘅。我喺高速落嚟都唔係太遠啊，我哋咯嗰一陣已經到。即係下次可以咧，譬如你往西行啦，即係如果揀陽江，你可以揀。譬如話陽江市，你一路想去湛江，你中間經過陽江，你點都要停㗎嘛。係啦，咁你咁啱又到中午飯時間，唔通你去？除非你好趕時間，如果唔係咧，強烈唔建議大家高速公路。我喺服務區嗰度。寧願落嚟望一望，幾靚喎！去旅遊就係咁啦嘛。其實我哋都係咁嘅咋。尤其同個老婆出嚟咧，如果我自己出去嘅，通常就係一開就開到終點，咪附近睇下咪走。唔好啊咁樣。唔好㗎咁樣。即係嗰種咧，路遊啊，即係寧願去呢啲，唔好去咁遠啊。好似上次去海南島咁樣玩啊，唔好玩一啲都。以前我哋開歐拉嗰陣啊，係啦，歐拉嗰個仲好玩啊，因為會入國島啊嘛，會去充電啊嘛。即係開嘅地方咧，唔會開太遠。咁你先至體驗得到啊。我更喜歡呢個牛肉啊！呢個牛肉好食啊！好食啊！有少少肥，完全都冇蘇打粉嗰種啊！你係靚啊！冇越過呢個時候又不啲飯啦，真係實好啊！哇，好吸引啊！原來陽江咧，除咗海鮮，仲有呢啲食。即係你一講陽江，你就知，淨係識得去海陵島咁樣。其實真係你未知佢有啲咩食，你去個市區就知。呢個都好好食，炒飯佢好乾爽嘅炒飯，嗰啲乾爽煙韌韌係啊，但係又唔係硬死死實實嗰種感覺。有啲似嗰啲台山嗰隻。似台山啲絲苗米。絲苗米啊！係。我啱先嗰啲米真係平。
講。對比睇即係我哋尋日去嗰個。我哋琴日咪帶大家睇嗰啲內地嘅米價，甚至乎應該咁講啊，開平呢邊嘅米價咧會更平，因為佢有好多種米嘅地方。種絲苗米咯。種絲苗米又平又靚。琴日睇幾錢斤啊2個3。2蚊3毫子人民幣。貴嘅都係2個價。係一斤，即係500克。咁今朝我睇新聞話，原來日本嗰邊啲米價好恐怖，老婆仲聽錯咗話差唔多啫，係幾錢咧？5 kg 即係10斤。即係10斤啦嚇，係230蚊港紙。即係23蚊。咁即是咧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老婆就話都差唔多啫，但係我更正咗句，我話230蚊係港紙，唔係 yen。哇！230蚊港紙係5 kg 嘅米，係啊！如果係 yen 唔係好貴啫，5 kg 230蚊港紙呢度係。即係你話手機貴，你件衫貴，手袋貴，都冇所謂。米貴又真係好大嘅。係啊，所以上一集咧回應翻就係點解內地咧其實可以工資唔使好高啊，但係咧都過活得好開心就係咁解。嗱，你最簡單食米係可以咁平，就係為咗油咧就稍為貴啲啲咁啫。啊，咩油啊？食用油。咁啊水果啊，嗱，琴晚我哋買咗咁多嘢，包括嗱，就算而家喺餐廳食嘢都係，我諗呢度幾錢啊？呢度百零蚊啦。琴晚咁食到咁靚嘅，基本上我哋150蚊曬㗎嘛，3個人啦。所以你話差幾遠？不過嗰個咁當地人咪儲到錢咯。咁你話，有時候可能有啲揾唔到嘢做啊，失業率高啊，其實都冇乜所謂。咁你仲有積蓄㗎嘛，係咪？即係你2000蚊你一嚿嘢使。係啊，你唔好話喂餐出去食梗係唔得啦。甚至乎喺呢度，啱先大家睇見咗樓價，你唔使買豪宅嘅。如果你真係要住18萬住唔到咁樣間屋，係咪？2000蚊工資，起碼你都夠供一個平方啦。2000蚊啊！即係你一個月工資供咗一方。係啊。而且係必需品呢種係。咁就算話我唔出街食飯，我都要食米係嘛？2蚊3，500克。咁我平時我哋喺屋企食咧5、6蚊一餐都有。係啊。自己煮嘅。所以之前有觀眾成日講話，我講嗰個話題啊嚇，500蚊一個月一個人喺廣州能唔能夠喺食方面做唔做到？其實真係做到㗎。跟住你餐餐白天鵝咁，梗係唔得啦。即係你係基本維持生存。冇錯啊。呢個飯30蚊，質到滿，真係好。呢個好似40幾啊。呢個炒得好正。呢個係啊，呢個其實好老實講，呢個我多過中意呢個鵝乸，唔係鵝乸唔好，鵝乸又好有特色，但係我會中意呢個多啲，真。嗰啲牛肉好好味，啲苦瓜又唔會話苦到食唔到落口嗰種，又爽口。最終埋單140蚊咯，68、30、39就係咁啦。咁個涼瓜牛肉咧，夾硬食晒啲牛肉佢嘅，其實。真係好大。如果係翻廣州可以，即係如果而家係翻廣州咧，呢個就打包埋啲涼瓜，唔好。咁啊，仲有啲鵝啦，食唔晒，好食呢啲可以打包大隻，同埋個飯咯。食唔晒啊！食肉嗰包啊！性價比好高。商場行下，呢度又有燒鵝喎，幾多嘢食喎！嚟到中午時間，我哋諗住咁樣，依家咧就去東匯城行下，因為趁住午餐時間又睇下會唔會好熱鬧咧咁咯。咁啊，通常都係咁噶啦。原來嗰個咩啊？原來嗰個麻橋係一個位置，一個地名。然之後咧叫麻橋飯店，就會乜乜麻橋飯店咁樣要加。咁啊都係食本地菜啊。即係西關咁嘅意思啦。鵝肉飯。西關腸粉咁咯。係啦。我呢邊就多嘢食啲啦，行過嚟呢邊啊，應該可能生活區呢邊。生活區。注意，100米後轉右。
都幾旺啊！係啊。佢先頭唔旺，可能未夠鐘食飯啫。啱先我哋係落高速嗰哦，段落高速嗰段。落到高速嗰段就唔係幾旺，嗰段即係冇咩嘢食。呢啲居民區啊。居民區先得，點都要行翻。嗯。 300米後喺 T 字路口轉右。啊，停滿車咁，都多人揸車啊！大樹菠蘿啊！仲有大樹菠蘿添啊！左右兩邊嘅綠化樹啊！係喎。陽光可以種得咩㗎啦？啊，真係有個大樹菠蘿愣住喺度。你個底啊，係咪全部都大樹菠蘿掛住啊！唉，佢係喺個底度嘅，佢唔係生喺上高嘅。係啊係啊，唔生得高㗎佢。 150米後喺 T 好得意字路口大樹轉右。菠蘿。即將係 T 字路口陽江仲有轉右。一樣嘢叫豬腸碌，哦，豬腸碌。即係揾腸粉嚟捲住一啲芽菜啊。嗯，都幾好食㗎。都好可以嘅，佢係凍食嘅。我哋嚟環湖路，咁啊呢度咧都有兩個湖嘅，呢個細湖。然後向左前方。哦，呢度仲有啲咖啡店喎。有啲咖啡店啊啦，有啲咖啡店。啊，後生都係喜歡呢啲嘅。哇！呢度兩間啊，好靚先啊，咖啡店。係啊。喺一啲小城市啊，好適合生活嘅。房價平啊嘛，10零萬有一間，新樓都係2000幾蚊一方。嗯。啊，新樓都係10幾萬咋。即將向左前方行駛。向左前方。不過如果你樓價貴咧，即係點講咧？即係如果你成咪唔捨得使錢咯，啲人。使錢啊！成世人你賺嘅錢就係為咗供嗰間屋咧，其實都幾冇意思。哦，個湖就係咁嘅啫，都唔係好靚。我想食下嘢都唔得。係啊，旅行啊更加唔好諗啦。係啊，即係咩都食又冇錢食咯，因為你仲要供屋啊嘛。係啊。哦，呢度放學嘅啲小朋友，嗱，正前方呢度學校啊。咁啊唔算多人嘅喎，可能係過咗最多人嘅時候咯。啊，旁邊肯定有當士多。嗯。諗下先，陽江第2中學。中學嚟嘅。幾靚啊個湖！係喎，我仲以為好細嘅添。個湖都幾靚。嗯。跟住係一啲住宅區。湖邊嗰啲住宅梗係好賣㗎啦。啊！呢邊一啲住宅啦，呢啲你啱乜10零萬咁真係。呢個應該唔得啊嘛，10零萬。你新樓都係10零萬，你睇下。唔係新樓，二手。入嚟嗰時寫係咩住嘅啦，2000幾蚊一方。哎呦2000幾蚊一方，咁你100方，咁你幾錢啊？哦，咁咪廿幾萬。廿幾萬。 100方你升20至20幾萬，咁你唔係10零萬啊？即係如果你住80方咁樣。啊，都有啲你右邊呢啲就係爛尾。爛尾啊，爛尾啊，都有爛尾啊。啊又爛尾啦。好在佢都唔係話起到好咩嘢，即係起碼保存咗個環境。最怕環境保存唔到就起到一大堆樓又爛尾啊，真係最慘嗰種。嗰啲算唔算決策失誤啊？之前嗰啲。哇！好靚喎個湖。係咯，可惜冇停車位。其實佢搞下真係幾靚啊個城市。差少少產業啦，可能又或者。可能係。同埋宣傳啊各種。有冇高鐵㗎呢邊？有，好近嘅。係嘛？係啊。咁啊，有高鐵有成。就叫陽江站。唉。哇！正啊！嗱，對面湖景房。係喎。唉，真係呢啲躺平一流。特別對於嗰啲，我都話最適合係嗰種北方嗰啲。呢啲地區係最適合就係中意南方嘅氣候，又中意海邊嘅。佢呢度離海邊得近㗎嘛，即係離去海，因為你開1個鐘頭車定咩嘢咁啊，去到海大海咧真係。揾下充電位。咁啊，接落嚟咧，我哋啊嚟到停車場啦，我哋就要簡單充一充電。
咁咯。因為預存咗嗰啲錢未用晒，梗係用埋佢啦。又睇下呢度方唔方便啊？好方便啊！正前方就係啦。不過咧都有啲油車霸住啲位咯。係啊，唔係有快充有慢充。有一個慢啲。又嚟到停車位啦，咁啊呢度有充電啊。不過咧嗱，大家睇見嚇，係咪有好多人唔係好守規矩咧？不過慢充裝就算啦。咁啊，小城市嘅地方其實都係咁。我哋喺開平係唔會見到呢啲嘅。廣州咧直頭有保安鬧鬼佢添嘅，因為人哋生意嚟㗎嘛。行下商場啊嚇，咁啊一路充電一路行下商場咁咪正啦。如果講到電費啊，真係開平平啊，8毫幾支呢度收緊1.3，我都唔知為咩充，不過都充下啦。同埋咧，之前喺呢個 app 啊，充咗錢落去咧退唔到嘅，煩到曉飛，咪啱啦。今日用埋佢，呢度賣手機都有人睇㗎嘛。琴晚唔同啊，琴晚係一個商家諗出嚟嘅情人節啦。今日咧就係情人節之後嘅中午，正所謂一試啖三虛。我再加上呢度肯定係唔會有開平咁樣嘅消費力㗎嘛，工資都低啲啦，樓價都平啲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冇乜人係好正常嘅。咪睇下係咪咁咧？全部都係手機。前邊咧就星巴克啦。呢個商場係幾好嘅。最起碼我哋會見到有星巴克，不過睇上去客人並不太多。見到有一頭客係咪？隔離奈雪之茶會唔會人多啲咧？感覺會咯。我哋都係見到有一台客嘅。咁喺我哋而家呢個商場隔離咧，我哋都可以默認會係樓價比較好嘅地方嚟嘅。咁事實上咧價錢都貴啲。大家睇唔睇見5000蚊1平方米啦？去到二手樓，大家記住啊嚇。見如此喎，好似呢一個咁咧，都係講緊4600蚊。都係60萬啫喎，120幾平方米喎。OK 喎，120幾，我問你點住得晒？全部都係100幾平方米嘅喎，真勁！好似大家睇唔到斜對面嗰個叫榮華居，咁啊呢度易認啦，樓價係咁嘅。係啊，53萬㗎，幾靚位置啊！仲要呢個樓價其實已經算貴，5000幾萬。係咯，係咪？50幾萬嘅喎，下邊仲有個，大多數都係4000幾，但係呢個應該係算比較好嘅啦。咁我哋一入嚟話2000幾係邊啲？2000幾嗰啲成交㗎嘛。咁但係就算係50幾，你都唔係話。佢呢啲係市中心。市中心。即係隔離就係呢一個商場嘅。都係4000零蚊都抵啊！係啊，50萬喎。再往前少少嗰度咧就係假日酒店。咁呢條路咧，先頭咧我哋咪同大家撈機之前咧，咪講話，成條路都係嗰啲政府部門咧，其實就係面前呢一條路啦。咁我理解嘅咧，就應該就係最核心地段㗎啦。住嘅話，即係除咗別墅嗰啲冇得講啊嚇。就簡裝咯，50幾萬喎。呢啲係一定有電梯㗎啦嚇。又有大商場，都係同一個嚟㗎，都係呢個東匯城嘅，即係我哋喺咁佢又開平嗰度嗰個咯。中心位置咁啊，開平嗰度都唔係貴好多喎。係啊，開平嘅幾合理。係啊，講緊咩意思？同樣二手樓核心地段喺開平，又係東匯城隔離啦。講緊都係6000幾蚊1平方，咁啊呢度5000，4000有找，5000有找4800咁咯。咁大家要記住喎，嗰度開平係真係可以可能有啲小生意喺廣州住，你話日日來回都唔係唔得。只要你話喺廣州翻工喺呢度住就真係嘥氣啦，點翻啊？買奶茶兩奶茶好，冰茶係黑糖珍珠奶茶10幾蚊啫喎，好啊，買我要飲凍嘅。就我哋嘅奶茶15蚊2杯喎，咁咪試下佢啦。好耐未飲過奶茶，暗示陽光俾我嘅感覺咧就唔係，都唔算太急，同埋咧我啲慢生喎。慢都好慢，但係我覺得冇開平咁慢，開平係再慢啲，同埋冇嗰種咧好多高樓大廈搞到個城市好熱嗰種感覺，呢度冇嘅。如果喺廣州咁坐喺呢啲戶外，真係人都癲啦，嗰啲汗係咁抹，但係呢度唔同，嗰啲有啲風吹埋嚟喎。半戶外呢啲啊，其實喺廣州啊，呢啲時候啊，半戶外呢啲餐廳啊，已經好少人坐咗。咩人會坐咧？食煙嗰啲，
食煙就會坐喺呢度啦。因為高樓多咧，太多高樓啊，好辛苦啊。熱島效應但係呢度唔會咯。我諗唔到商場都有啲人行嘅喎，有賣奶茶、咖啡飲。去到夏天呢啲最好賣，同埋面前呢個呢個台灣嘅飯團店啊，生意越嚟越好喎。呢個係咩啊？15蚊。好舒服。坐戶外飲。食完個鵝飯咁咪揸架車過嚟飲杯奶茶10零蚊，呢啲就係生活啦！我同大家講啦。10零蚊，用幾蚊一杯啫喎。嗱，講翻先頭嗰個話題啊嚇，咁啊可能有觀眾又會話，尤其喺海外觀眾一定會講喺邊度使錢喺邊度，喺邊度揾錢喺邊度使錢。我啱先你亦都查咗啦，喺日本收入中位數一年兌翻人民幣係19萬人民幣。其實日本嘅收入係好多有趣嘅，佢嗰個差距唔會好大嘅，佢唔會話有啲人咧收入咧即係除非你自己做老闆啦嚇，好高喺公司做到高層嘅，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咁講入職嗰啲，呢樣係比較有趣嘅。咁換言之，大家要記住啊，廣東省咧其實都係內地一個收入比較高嘅地方嚟㗎啦嚇。咁我哋都講緊係，譬如好似開平咁，講緊係收5000蚊啦，唔好講多啦，5000蚊一個月，咁一年都一年6萬蚊啊，6萬蚊。咁都未至於到消費唔起嗰2蚊嘅飯啦。就一定要係每日都要嘅。咁你話米啊，你每日都要食㗎嘛。係啦，呢兩樣一定要嘅，其他點慳你都。你譬如你話衫褲鞋襪，我可以揀啲平。係啦，我買平嘅買少啲。奶茶唔飲我係咪？單車我啊踩單車翻工，我唔坐唔揸車唔電雞。你係屬於冇得揀。飯你一定要食㗎嘛，係嘛？咁你就。即係你嗰種你直接冇得揀，你譬如你飯嘅咁，喂20蚊一斤米咁，我點我都要食㗎。係啊，食少啲咯，只能係或者食差啲咯。都要食㗎。係啊。咁你住你唔通唔住啊？我再講個故仔俾大家聽，我有個舊同事就喺日本㗎啦，佢以前都唔算太肥嘅，佢喺日本咁多年啦，喺嗰度已經立足得到非常之瘦，好離譜嘅瘦到。好多喺日本都好瘦嘅。係，好多喺日本都好瘦嘅。唔似我哋啲肥師大姐，個老婆仲話：如果嗰個人翻到嚟廣州咧，一定好似我哋咁有個大肚腩嘅。女都有肚腩。係咧，一日飲奶茶。你西瓜都貴到鬼咁，我哋西瓜10蚊一雞。西瓜嗰個唔算太靚咁，但係都有得食啊！幾錢啊？雞一斤。總之我俾9蚊幾咯，嗰個西瓜。10蚊俾到10斤。嗰度就貴啦。同埋聽講啊，早排啱啱開始可以有咩72小時嚟玩啊！上海啊，最多嗰啲韓國同埋日本人啊，同啲上海人爭飯食啊！即係真係爭飯食喎，唔係做工嗰種爭飯食喎，係去餐廳一齊排隊喎。2杯奶茶幾錢啊？15蚊咯，圍到咪7蚊半一杯咯。係咯，抵喎。你睇個樣又幾靚喎，牌子好似幾出名嘅喎。佢寫有奶，揾奶整嘅。佢哋仲翻。一睇就知我哋啲人少飲奶茶，全部寫晒出嚟。通常都係飲。係嗰啲沖出嚟啊！係真係飲到有茶。同埋佢哋默認係少甜嘅。可以啊，都可以啊。15蚊2杯。同埋仲有，我哋咧就計劃等陣去呢個地方。咁啊上唔上山我唔知啊嚇。嗰啲蜜蜂都嚟嬲住啦。去呢個叫東平鎮。咁咧有啲咩玩咧？首先咧又有飛龍寺啦。公園啦，同埋海灘啦，然之後仲有風車山添，上邊係有風車睇嘅。咁啊，究竟揸車上唔上去咧？唔知。咁啊，呢邊咧就海灘嚟嘅，全部都係海灘。珍珠灣、大澳漁村咁嘅喎。呢個陳道雞飯店好似係當地最出名嘅，甚至乎仲有海鮮食嘅喎。咁喺呢度揸車去咧，49分鐘，要行一小段高速。
唔行高速就58分鐘。好好生意嗰度有一間，嗰度有一間，中間呢間唔係，隔離又一間。咁我哋接落嚟去商場裏邊行下，因為架車未充滿電啊。係檸檬茶、奶茶、咖啡啊。台式嘅，反正又有喜茶嗰種嘅，咩來雪之茶9萬幾種。星巴克好多觀眾問我究竟我攝影機係乜嘢？大家睇下面前呢一嚿就係啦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個牌子就係大疆，上邊就係佢英文名。咁咧就係咁啦，自己影住自己咯。不過好似話準備又出新款喎。喜茶就貴啲嘅，最貴就係星巴克。係啦，最貴星巴克，星巴克都係買個位咯。係啦，星巴克就買個位坐嘅啫，喜茶就降少少，低一個 level。曾經喜茶都有一段時間想行低價路線，但係佢諗下都係唔好搞啦，冇咁嘅必要。咁如果咧唔飲星巴克咧，就飲瑞幸。瑞幸咧嗰啲9蚊9一杯，不單止仲要不停送券，乜嘢啊？先咯呢度。哦，嗱底薪啊嚇，銷售顧問。冇錯，反正話底薪啊。仲有最低係嘛？3000蚊。3000。尋日喺開平嘅就4000零啦，係。又平啲嘅啫，又平翻多少嘅啫。咁呢個就商場啦，唔算多人㗎啦。不過就我哋冇行餐廳嗰部分嘅。而家1點鐘。上去行下。上去行下。有個超市喎，但係冇嘢買嘅咯喎，行超市榴蓮忘返喎，賣榴蓮。可以入去睇下啦，係睇下啦。我哋去到開平睇就真係冇咁多人㗎啦嚇，即係爭都幾遠嘅。一個泰國啫喎，呢個係金枕榴蓮193蚊，30蚊一斤，好多水果咯，好多。喺呢邊呢啲咧，呢個應該都係泰國嘅。講起榴蓮又講翻嗰日我哋我喺荃灣見到嗰個，嗱，真係好多謝各位觀眾提醒嘅啫，話18蚊嗰啲唔靚。不過我同大家講啊，榴蓮咧，其實你哋所謂唔靚嗰啲咧，喺國內咧其實已經係可以㗎啦。係啊，馬來西亞即係等於你去到馬來西亞咁啊，係啊，老婆一提醒我喺馬來西亞，人哋可能會哎呀呢啲點食得㗎？但係喺我哋呢度可以買到好貴價錢㗎啦。係啊，因為種唔到嘛，係咪？種到，開始種到啦。蛋都計貴，雞蛋又睇雞蛋真係咧，19蚊9，30粒。啲孩子啲嘢嚟嘅。香港15蚊啊，香港。呢個係從化雞蛋嚟嘅。本地蛋。係本地雞蛋啊，從化牛頭鎮。嗰方面又點咧？都有啲包裝肉嘅喎。牛扒。但係就哇，要34蚊喎。係咯。吉之島平啊。所以點解話出處不如聚處咧嚇？廣州咁樣仲平過吉之島。吉之島買5件呢啲先至係70。而且睇上去好多呢件添啊，仲要。係啊。呢件好似嗰啲水都乾晒咁嘅。深圳嘅佢。深圳揾過。反正吉之島嗰啲就係澳洲嘅。澳洲咁我哋買嘅係5件呢啲咁大嘅。79蚊。咁你都係啊，幾襟食啊！翻到去一人一件，都唔使煮嘅。個女又中意食，又快手，哇！30幾蚊貴。貴，廣州生活平，買樓就呢邊平。廣州買樓啊貴。我話廣州買樓啊貴。呢啲啊，廣州平啦。係，其實喺廣州都唔係揾唔到。係啊，係大把。差唔多咁嘅價錢。咁啊，上次我哋喺溫祈福食咗幾錢啫？就係咁樣。三文魚頭呢啲係東莞茶山鎮做嘅，呢個係應該係進口翻嚟喺嗰度分揀嘅啫，我估，因為東莞茶山冇可能會有三文魚養得到㗎嘛。15蚊9一件魚頭啊，講緊係水果蔬菜都唔係平嘅，買9蚊9，哇貴喎！2條啊，係啊，呢個貴喎。我喺芳村啊，5蚊3條。5蚊3條，
唔同嘅啲包裝好，深圳嘢貴啊嘛，係咪？深圳嘢特貴。深圳嘢貴啊，賣香港噶嘛，係咪？華潤萬佳啦，百佳啦，9萬幾種超市，好又多啊，選擇又夠多，Walmart 啦，反正超市都9萬幾種。咁我唔去超市，我可以去市場。市場又平咧。呢度咩價錢先？12蚊9，呢啲咧價錢咧就同翻到廣州差唔多嘅啫。見到陽光豆豉啦，喺商場買都冇問題嘅。其實有時候細嗰啲小店未必係會平得過好多嘅，都係咁大盒嘅喎，10蚊5毫，呢啲就當地平啊！嗱後邊仲有啲一啱啱嘅咯。係咯。點解會有北京出嘅？越南啊！越南出嘅。呢啲冇國產嘅，嗱呢個意大利咯，寫住啦，呢個牌子我哋都記得，好幾多美國貨，好正常啊，真係好正常啊。有邊個？呢個百里係呢個係呢個唔係，但係個包裝係上邊呢個，呢個上次有觀眾話到俾我哋聽啦，喺美國呢一支皇家抹醬2蚊唔係9毫9美金啊，咁咪呢度一半咯，咁咪仲貴？冇一樣。係啊，一樣啊。係啊，但係呢支係大啲啊，呢支係細啲。佢係幾多克啊？你反轉睇下，呢個係8安士226克。226克，呢個係幾多克啊？我睇唔到。一樣啊。睇到啦。226克，8毫9美金。咁咪即係幾蚊雞？嗱呢啲就美國貨啦，真係貴咗一半都未止啊！應該唔關事嘅，佢純粹就係為咗賺錢嘅啫。我覺得唔關事。哇！我呢度18蚊，18蚊9喺美國咧就8毫9，即係少咗一頭尾，跟住褪後咯。佢就算計翻人民幣都平過我哋。咁好正常㗎啦。離譜喎！咁咯，係啊！你就算星巴克都係啦，星巴克佢哋都平過我哋啦。嗱呢啲啊，梗係內地貴。星巴克嚟到啊，同埋嗰個叫咩嘢嗰個雪糕咧。哈根達斯嗰個係法國做㗎，唔係美國做嘅。又係嚟到啊，高檔貨啦變到。啲藍莓醬啦，有冇法國觀眾啊？少啲法國觀眾啊。28蚊9，係平嘅，即係食嘅嘢咯。美國嘅農產品嘅嘢食係平嘅。反正咁多個，即係你話日本同美國咁啊，梗係美國啦，物產好好多。於呢啲就要進口去美國㗎啦。如果美國要用嘅話，嚟睇米啦。咁咧通常，比如呢啲平啲嘅呢個係幾重啊？呢個係幾多公斤？金龍魚嘅咯。5公斤啦，面前呢個就係89蚊9。呢啲會貴啲嘅嚇，咁隔離呢啲咪平啲咯。即係揾翻嗰啲台山嗰啲啊，散裝嗰啲啊，同埋我2包159蚊。係啊，都係咯，一樣都係8個幾。底下嗰啲有6個幾。但係咁喎，呢個係算比較貴嘅。我哋睇到嗰個講係比較平嘅，都要230蚊港紙，呢個85蚊人民幣喎。啲咪本地係嘛？係深圳，即係都算本地啦。5公斤啊，49蚊9咯。油尖米啊，4個9咯，4個9一斤啦，真係。係呢個仲要已經唔算平，琴日我哋見到嗰啲2蚊幾啊。嗰啲散裝係。因為呢啲東北米貴啲。東北米貴啲，運費都要啦。一個最平嘅係包裝米60，即係70蚊、35蚊一袋咯。35蚊一袋，即係3個半咯。3蚊半一。係啊。500克。即係平嘅米啊，基本上3個幾一斤咯。普通啲啊4個幾啊5個幾咯嗱。散裝啊2蚊都有咯。係啊，散裝你咪2蚊咯嗱。你貴嘅咁咪呢啲最貴啦。係啦，呢啲貴咯。咪日本價咯，呢啲咪。直逼日本價咯，17蚊啊！呢啲係啊，會員價14蚊啊。都係嗰句啦，最緊要有得揀。係有得揀。哇，係咁推喎！呢個係180天，佢呢個夠膽寫啦，零添加醬油。
你反正你註冊你開始除非你真係100%，如果唔係你唔好寫呢啲導遊。好啊，玩唔到豆豉就唔買啦。我哋車都有不少嘢，走啦，冇乜嘢行噶啦，基本上都奶茶飲咗啦。我哋都係時候揸車落去下邊我 book 咗個酒店㗎啦已經。咁啊，去到先同大家慢慢講幾錢啦。今次又係好着數，因為點解咧？之前啊5·1節就我哋呢啲叫反季節旅遊，每一程咧大概就2個鐘頭左右嘅車程嘅啫，咁就最開心最好玩嘅，唔使趕路，嗰個食飯嘅時間又係食飯，呢啲係最好嘅。酒店亦都唔會太貴得嚟，同埋工作人員都會服務得到位。如果唔係又話哎呀我哋間房未執掂喎，3點鐘先有喎，咁嗰啲我哋係唔中意嘅。雖然佢係可以咁樣做，咁但係大多數都唔會咁樣做噶嘛。咁樣係幾好嘅。我哋嗰個酒店望海嘅，300幾蚊一個。係啊，其實咧養個細路仔點解話？因為我哋自己都知啦，以前我女出世嗰時都呢個對個 B B 嘅腸胃好啊！嗰陣個女啱出世嘅時候咧，都有個同學就喺呢間公司做代理商，佢係做會計嘅。咁佢話有啲咧揼笠咗，佢個啱揼笠咗啊，但係質量冇問題嘅，咁就俾我賣平啲賣俾我咁咯。咁啊就溝落佢啲奶粉度食，咁食落咧而家就變咗個肥妹咯。咁你1000幾蚊㗎喎？乜嘢奶粉？咁你1000幾蚊，所以養細路仔比較貴嘅點解？哦，哇！美贊神349啊，而家賣到。我哋嗰時都200幾啦。但係嗰陣金價平啊，而家金價貴咧。呢啲即係呢啲貴，但係呢啲嗱衛士啊平。衛士平啲。唔係呢個階段㗎。哦。即係呢個大細路㗎啦。哦。啊！有一技之長。電工啊！電工4000到6000。你電工去到外國都哇，仲好揾啊！係啊。仲好揾啊！即係你冇一技之長嘅，差一倍啊！sales 咪2800、3200咯。嗱咁你而家做電工，我算你得4000蚊啊，好未？但係呢度冇小費喎。夠交租啦。小費文化會有，即係佢就會 sales 都工資都高啲嘅喎。係，而且嗱上邊嗰個預休4日㗎咋，下邊就要有牌咯。好啊，充電係咁嘅，呢個位係充電真貴嘅。先頭我哋喺開平過嚟啊，43蚊，咁啊喺嗰邊已經係幾乎係滿電㗎啦。咁啊過到嚟43蚊咯，充咗貴啊！